你喺 Young Living 嘅路途上係點開始嘅咧？OK，我咧其實咧，我用咗精油20年㗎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就喺香港開始20年前啦，即係大概2006年。咁我就開始用精油嘅。咁因為當陣時咧，其實我本身想揾啲嘢讀啦。咁跟住其實我初時想讀中醫嘅，跟住後尾嗰陣時細個都覺得中醫好啲老土嘅。跟住後尾我就揾啲咩又係天然嘅嘢，然後又時尚啲啦。咁後尾我就揾咗香薰治療 aromatherapy 咁啦。咁然後我就去讀咗一個2年嘅 diploma course， 然後我就開始周圍揾精油啦。即係我其實試過好多唔同嘅品牌嘅，即係最基本就係B 字頭啊、L 字頭啊嗰啲啦。咁然後有時喺啲大嘅百貨公司又周圍試。其實我試咗好多唔同品牌。咁後尾我就2015年我就移民咗去紐西蘭啦。然後我就其實當陣時我都係啱啱移民，然後好大壓力嘅。咁然後咧就情緒好差嘅。我都記得有2-3次係即係喺屋企咁樣發火啦，掉咗啲嘢啦，然後走咗出街咁啦。跟住就後尾我就醒起我有個朋友就佢係 Young Living 嘅。然後我移民之前咧，佢就有問我：喂，你買唔買精油試下 Young Living 啊？咁因為佢知我係讀咗香薰治療啦。咁然後我就冇諗到我要 stick to 一個 friend 或者咩啦。咁但係後尾我就醒起佢講呢樣，然後我就揾佢，即係我喂，你可唔可以 M 我啊？咁跟住我就 under， 即係我就係成為咗佢嘅會員啦。咁我就開始用Young Living 嘅精油啦。咁然後我就係用精油慢慢幫自己，因為我其實讀過啊嘛，所以然後我知道精油係點解啦、點樣啦，同埋要點樣用先可以幫到自己嘅。跟住我就後尾慢慢用精油啦，然後我就發覺自己嘅情緒係有改善啦。即係之前咧係直情好大壓力嘅，然後咧我咧頭髮咧甩好多嘅。咁然後用咗幾年，其實咧我發覺我嘅頭髮咧，然後我就 find out 咗係因為壓力而令成你甩頭髮啦。咁然後年紀當然都有影響啦。咁慢慢之後，而家其實咧就有好多嘅。我自己做咗記錄嘅，我陣間俾你睇下我嘅頭髮嘅改變咁啦。係啦，其實咁樣之後咧，我就發覺咗原來 Young Living 嘅精油咧係佢個品質啦，係同其他嗰啲唔同咯。因為我其實試過好多，跟住然後我就決定嫁俾 Young Living 啦。咁啦，我就 stick to 用呢個品牌去繼續做，因為我知道佢個效果同其他嗰啲係唔同咯，就係咁咯。謝謝你的分享。